懶洋洋叔叔，對唔住，我線手咋。懶洋洋，今次輪到你啊！落堂啦，夠鐘落堂啦！你睇下你幾冇膽啊，淨係冇用嘅矮仔啊！我唔係矮仔啊，你同我睇住你啊！嘿！哎呦！使唔使我幫手啊？唔使。嘿！啊！懶洋洋加油啊！你哋太冇同情心啦，人哋仲係細路仔嚟噶嘛。應該話係矮仔啊！我唔係咩矮仔啊，總有一日我會長大，會生到好高噶。長大係好自然嘅事，總有一日咧，你會長大成羊。村長，我而家就要成為高大嘅男子漢啦！哇，好香好香啊！懶洋洋啊，你都一齊食啦，食多啲嘢咧會生得高啲嘅。平時你已經食咗好多噶啦，點解你仲係咁矮細嘅咧嚇？唔通啊？村長，你點解要煮懶洋洋啊？哦，佢想即時大個仔啊嘛，只有呢個成熟電飯煲至幫到佢。冇咩唔同啫喎。快啲出嚟啦！我終於長大啦！多謝村長。懶洋洋叔叔，你做我教練啦，我好仰慕你㗎。你太矮，資質太差啦，算罷啦。懶洋洋叔叔，你真係叻啊！呢個蛋糕送俾你啊！懶洋洋叔叔啊，我係你個 fans 啊，呢啲係薯片啊，送俾你啊。我係大人，我係長輩啊！對唔住啊，蛋蛋。你要叫我叔叔啊！蛋蛋。哇！你哋幾個就集中精神睇叔叔表演啦！哇！咦呀！原來係個冇用嘅大嚿西。大嚿西，你都係減下肥把啦。我唔係大嚿衰啊，我係算啦，大人不計小人過，我唔玩啦。嚇，真係乖啊！勁落嘅細路都係乖細路啊。你哋翻去啦。唔制啊，大嚿衰蝦細路啊，唔制啊！村長，大嚿衰搶我哋啲嘢食啊！
呢啲食物係我自己噶。仲你哋至少都講句多謝啊！叔叔，懶洋洋叔叔，請問呢條題目點做啊？呢條啊，叔叔係大人，所以識嘅嘢一定多過我好多噶。我想問你功課啊。你咁樣都叫做問功課咩？呢啲功課就拜託你啦，懶洋洋叔叔。美羊羊啊，一齊嚟玩啦！唔啦，你唔使擔心啦，有懶洋洋叔叔啊嘛。我覺得叫懶洋洋叔叔幫我哋做功課唔係幾好咁啊！美羊羊講得啱啊，俾村長知道啊會罰我哋噶。村長唔會知嘅，冇人會罰我哋嘅。做功課都唔識要陽光，留喺度都冇用啦！大家快啲走啊！哎呀！煮咗你兩個食先！連你哋都蝦我啊嘛！我唔做啦！村長啊，快啲去救喜羊羊同沸羊羊啦！咩話？你再講多一次！喜羊羊同沸羊羊俾灰太狼捉咗啊！太好啦！我嘅意思係救佢哋嘅事咧，就交俾我懶洋洋叔叔啦嚇。但係村長佢而家村長佢老啦，佢嘅時代而家已經過去啦。呢個時代係屬於我懶洋洋叔叔嘅啦。懶洋洋叔叔，係咁啊，靠晒你啦！叔叔呢個稱呼好威風啊！哎呀，發射，發射，發射，男嘅同我一齊衝入狼堡救羊。女嘅喺外面等我哋啦！係，衝啊！灰太狼同紅太狼真係俾我炸死咗啦！好嘢！哇！懶洋洋叔叔比喜羊羊仲犀利喎！喜羊羊佢哋喺嗰度啊！唔好過嚟啊！咦，喜羊羊唔使驚噶，灰太狼已經死咗噶啦！叔叔嚟救你啦！唔好啦，叔叔，呢度有陷阱噶。大人係唔驚陷阱噶。老公啊，你講得冇錯啊！懶羊羊係最蠢嘅羊仔。叫我叔叔啊！我而家已經大個仔噶啦！青青草原上面最聰明嘅當日本大王嚟啦！仲敢叫自己做叔叔啊！青青草原上面最聰明嘅叔叔當日本大王啦！四肢發達，頭腦簡單，唔識句啊，留低都冇用啦！就快啲煮咗俾你食！究竟係邊個啊？草原超市送貨噶。